喺西華路市場買過㗎啦，仲喺度食緊，同埋仲有白瓜8毫子一斤，都幾靚喎。唔差，係啊，真係唔差，係咪？係啊，啱先喺市場都買唔到啊，市場買唔到。11蚊你點買？不過唔係我哋，不過賣相好好啊。哇！食到人哋呢個就係我哋嗰個撈雞園。哦，早知食黃鱔飯，不過唔知要等幾耐。咧就去芳村買餸。塞車嘅，點解會呢個位通常好少塞車嘅喎？塞到去。係啊，唔係話開4停4。咩晚高峰，因為可能今日星期6啊，唔玩晚高峰啊。外地車係。朝頭早係少咗，但係今日星期6日唔限㗎。但係少咗啲。係少咗啲。廣州爆棚㗎啦，呢個爆棚嘅。我哋今日咧就去西朗市場買餸，而家就開車去。好耐未去過。你睇下個地圖紅晒啊！不過呢度就唔會塞好耐，3分鐘啫。我都想知咩事，去到就知嘢。終於咧嚟到呢個塞車嘅位，究竟係咩原因咧？因為咧向右邊嗰度行咧就去廣州火車站。難道咁多人去廣州火車站？隔離嗰個係廣州電台。電視台同埋電台係啦。廣播電台。咁嘅呢樣咧，你就問我啦，因為我成日聽佢收音機嘅。咁咧收音機嗰班人咧就喺呢度翻工嘅，電視台嗰班人咧就喺廣州塔翻工嘅。咁咧收音機呢班人咧成日都有講，你係叻咧，今日可以過到去融媒體嗰邊，佢哋叫融媒體。融媒體咧即係咩都做。哦，去三元里嗰度塞車啊！塞成咁。阿 Sir 喺前邊喎。阿 Sir 喺度做咩啊？阿 Sir 喺度截車啊！着步放㗎？做咩啊？緝毒啊？應該係電雞我估。唔係。呢度又係公安嚟嘅。係咯，係。唔好理佢啦。唔好理佢，佢都冇叫我停，點理？左邊3車線，有限速60影相。呢度城苑咧，我哋揸車經過。哦，拆晒咯喎，準備。哦，我哋都平時最中意嚟依一間。應該係穿修翻笪地，肯定唔會，唔會，因為基本上呢一種就係開發商攞到啲地，睇啱晒啲地咁樣，唉，咁啊冇計啦，咁啊又少咗一個酒樓啦。係，而且仲要拆嗰陣砸親人添。係咩？係啊。哦。不過就唔係好緊要。各位觀眾。我而家所在位置西朗市場，又嚟一個好耐都冇嚟過嘅地方啦。我哋4點鐘開車，5點鐘先到，哇，超塞車！好耐未買過餸啦。我哋今日應該會買啲西瓜啦、肉類啦，各種嘅。原先打算外遊嘅我哋咧，都俾呢個颱風影響咗。真係唔知最尾佢會變成點啊？究竟佢係繼續往西邊吹啊？呢個人成日向北咧，如果會向西邊吹咧，就會再熱多幾日就冇事。我哋咧係諗住去江門嗰邊行下嘅，去下台山啊，食下海鮮啊，諸如此類啦嚇。到時先算啦。講下喺部車度真係。又講下西朗市場先。嗰度咧咪起咗棟樓好靚嘅，喺我哋平時中意買菜後邊嗰度咧。原來南太會搬去嗰度啊！南太拆啦，係啊，搬嚟呢度。得意嚟，即係賣文具啊，好啊！南太咪賣嗰啲烘焙食品啊，嗰啲咯。搬咗嚟呢度，第日咧，我哋以後再嚟西朗市場咧，會用更多時間啦。而家咧，我哋嚟西朗市場就主要係買下下一個星期嗰啲早餐啊，咩番薯啊、餃子啊嗰啲嘅。以後咧買埋烘焙嗰啲啫。你咧邊間咧？老婆頭頂嗰個就起好啦，係啊。冷品嗰度，講翻個颱風啊嚇！以往呢個颱風吹到咁埋咧，應該會好熱㗎啦。咁據說咧，星期1會有狂風暴雨。如果佢正面吹襲嘅話，最初嗰條路線預計咧係會經過廣州嘅，不過睇怕都難啲啦嚇。除非佢今晚突然間變態咯。係今日嚟西朗市場係想買西瓜嘅。因為咧西瓜對身體夏天啊，對身體都係有一定嘅好處嘅。係啊，我哋要買1箱即食麵。麵係啊，嗱，老闆娘咪上去炒㗎啦。你不如出嚟嗰陣先啦。
哦，我哋出嚟先，你而家拎住啊？兜翻過去攞住，你一陣間唔行嗰度咧。哦，咁啊，而家攞啦。咁華豐麵啊，係我哋由細食到大嘅，同埋咧喺即食麵裏邊，我哋認為啊最正經、最唔熱氣嘅一款啊。但係嗰啲味料唔好用就得㗎啦。佢味料都冇咩嘢，少少啊，丁咁多，蒸同豬油呢啲嗰啲好多嘅。就嗰啲古靈精怪嘢。呢度華豐麵就唔會嘅。佢就得豬油，仲有一個係炸過嘅嗰個叫葱油。2.24包係嘛？係咪24包啊？反正平過出邊。係啊，平過好多，好抵食嘅。但係咧就通常買都係一箱箱買，就好少會有一包包。就算係一包包咧，都係一買就買5包嗰款嘅，4包一箱，咁咧就可以食到好耐。有時早餐咧都會煮啲啊。咁啊，我咧習慣咧就盡量落少啲嗰啲味料嘅，但係嗰包豬油就會落㗎啦。佢啲麵咧你要煮過咧特別彈嘅。落嚟睇西瓜啦，呢啲係西瓜天花板。大家其實知唔知咩天花板嘅意思？其實咧係國內一個近年喺疫情期間出現一個名詞嚟，就係嗰啲老細咧講最勁，即係 number one top one 咁嘅意思。咁咧點解叫天花板咧？即係最高咁解啊嘛，係咪好搞笑啦？因為差唔多打風嘅原因啊，反而今日天氣咧又唔算好熱喎。個原因咧就係個雲層比較多啊。先頭咧開車過嚟嘅時候，都係想作落雨嗰種感覺嘅。買定啲麵包好啊！你點知聽日出唔出到嚟拍嘢啊？係咪？出到啊，去飲個茶又或者點都好；出唔到咁樣好撈教喎。但係呢個麵包冇啱啱焗好嗰種喎。之前買過一次又啱焗好。西朗市場都有麵包賣，就係通常會嚟呢一檔老公餅、老婆餅，5蚊4個。西瓜先擺上車都好喎。通常買水果就會呢幾檔咯。咁啊啲老細都好客氣，同埋係正常能夠溝通到嘅，唔會話難以溝通啊。你講咩，佢講咩，大家都唔知大家對方嘅意思嗰種嘅。3蚊8，但係先頭我見到1.5蚊嘅，唔同品種嘅。其實買大隻啲都唔怕㗎嘛。不過雪櫃擺唔落啊，係啊，咁都係唔好啦。買翻啲細隻啲嘅，咩三水小寶瓜嗰啲算。呢啲都係大嘅麒麟瓜。嘅好處咧就係買到一半擺翻上去。呢部車咧都戰績累累啊！不過嗰陣咧即係平啊嘛，係嘛？即係依家咧其實呢啲比較平嘅電車咧都唔會賣得好貴。雪啦，遲啲啊！冇嗰個叫做要購置稅補貼啊，因為以前呢啲有購置稅補貼㗎，咁咧就會好難賣㗎你啲車。咁然之後點咧？而家係大降價，但係佢平嘅電車有長城定唔知邊間廠啊，有款叫糯米啊，賣2萬幾嘅陰公。不過就性能就冇呢個咁好，唔係呢個落地啊6萬嗰啲講緊係2萬幾啊。雙色食麵我哋繼續買餸。今日睇上去好似唔係好多人喎，點解會咁嘅咧？以往咧，而家呢個時間段咧，呢度好多人㗎喎，即係逼到滿嗰種㗎喎。咁啊，冇理佢啦嚇，可能好多人去咗放暑假去玩。相信等到第日咧，後邊南太開埋之後咧，會更多人嘅。咁我早排去過一次南太，不過嗰次就冇拍攝俾大家睇嘅，就係好多車、好多人，好多人去攞貨。係啊，咁啊有揸車去嘅，又有行路去嘅。咁啊，其實咧同西朗市場呢度定位差唔多嘅，都係好大啦。同埋仲有一件事情咧，就係嗰度其實去地鐵站冇咁方便，呢度會方便啲。買水果，到夏天嘅水果同冬天又唔同嘅。冬天我哋買咩水果多啊？買橙啦、柑啦。夏天咧就會少啲嘅。嗱，而家都有梨、脆梨，冬天都會有。冬天我哋都經常會買梨嘅，即係嗰啲雪梨啊。咁啊疫情嗰陣啊最貴見過8蚊嚇，10蚊都好似見過，唔係好記得啦。8蚊肯定有，依家就大概3蚊半到5蚊之間，睇品質。咁啊，一年4季都有嘅香蕉啦，
本地香蕉2蚊3，呢啲唔好睇佢咁殘啊，好好食㗎，1蚊8隻。咧有少少似趁墟嗰種感覺，呢邊咧就賣衫嘅，邊收晒工添喎，賣晒啊！賣肉裏邊嗰啲全部收工啊！菜買啲菜，有好多菜啊嚇，白菜仔啦，同埋而家呢啲咧大棚種植嘅生菜都仲有嘅，又或者到夏天先會見得到嘅通菜啦。咁啊菜心咧，其實到冬天先至好食啊！上次都講過嘅啦。佢有個白點㗎。另外咧，青瓜到而家咧都唔係，即係已經過咗最佳食用時候嚟㗎啦。你要買西瓜咧，就係呢一種啊，三水小寶瓜。因為咧屋企個雪櫃咧放得太多嘢啦。如果買得太大嘅話咧，咁好似上次喺深圳嗰啲咧，咁啊切咗咁啲擺落去邊度啦？擺唔落㗎嘛，咁啊所以咪冇買咯。啊，仲有大支嘅橄欖賣啊，8蚊。又或者三水小寶1蚊8。呢個咁殘咁舊嘅咧，個樣咁衰嘅，其實係百香果嚟，黃金百香果，特別酸嘅。夏天嘅時候咧，蔬菜就會比較貴嘅。之前都講過嘅，因為夏天種蔬菜，如果係即係因為天氣太熱啦，咁一來佢保管又冇咁好啦，二來咧種植嘅時候咧啲葉比較容易爛啊，所以咧到夏天咧就買瓜就會好啲啦。瓜咧佢種植嘅時候係要更多嘅水分㗎，你想象都你諗都諗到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夏天咧，至少我哋南方啦雨水充足，佢就唔怕話會種唔到啦嘛。而且咧又係因為雨水充足咧，如果你係半露天啊嗰啲唔係大棚種嘅蔬菜咧，佢就比較容易打爛嘅。咁所以咧夏天啊食瓜果更多，食葉菜就更少，所以葉菜價格相對就會貴啲。要揀啲腍啲、軟啲嘅。我哋買絲瓜，早幾日我哋喺西朗市場買嗰個絲瓜好食，嗰個蝦都好食。有咧攞嚟煎蛋最好嘅豆角，賣3蚊半。豆角我中意腍啲嘅，腍啲嘅。其實呢隻都可以啊，3蚊半。呢度買餸就好舒服嘅，就唔會話地下有氹水啊嗰啲嘅。同埋呢個白色嘅秋茄同埋秋茄都已經見到啦。咁啊呢個咧係鹽步特產嚟嘅。咁啊諗唔到今年咁快就見得到咯。做咗幾日嘅三華李，早幾日喺西朗市場買，唔係喺西華路市場買過㗎啦，仲喺度食緊。同埋仲有白瓜8毫子1斤，同觀眾傾過嘅，好似話外國好少會見得到白瓜呢樣嘢，因為煲湯最好味。瓜咧亦都係一種比較平嘅蔬菜嚟嘅，咁啊以前咧就經常會用嚟煲，食起身又夠爽口。同埋而家夏天都未過，就已經開始見到呢種梨啊，個皮咧好灰色呢種梨，但係未到最甜嘅時候咯。菜就係咁噶啦，其實咧你越行越入咧，就見到會有更多越平嘅，譬如話嗰啲絲瓜啊各種咧係比外邊啲要平嘅。西瓜有時候我哋喜歡嚟呢一檔嘅，但係佢係美刀瓜2蚊1斤。我先頭所講話南泰啊，賣嗰啲烘焙食品啊，嗰啲進口嘅礦泉水啊咧，就係搬嚟呢度嘅。第日打算芳村地夠多啊嘛，不過而家房地產咁差，嗰笪地都唔知用嚟做咩啦嚇。呢度又見到有白瓜賣，大家估下幾錢？嗰度寫住5毫子1斤啊！咁啊，前邊呢度呢啲咧就靚啲嘅，就8毫。但係我總覺得白瓜係冇辦法擺好長時間嘅。瓜又或者絲瓜係可以等得最耐咁滯嘅。南瓜都得，但我哋好少食南瓜。買西瓜2蚊1斤，美刀
係嘛？呢個品種叫西瓜咧，佢就叻過我啊！不過我以前都係好渣嘅嚟市場買餸，咁啊嚟市場買得多咧，同啲菜販傾過咧，就知點解我哋通常買菜要揀本地嘅咧？因為咧有啲菜啊，佢係喺好遠運過嚟㗎。咁啊，本地冇產嗰啲冇生產嗰啲瓜果啊嗰啲咧，咁佢係會等佢未熟晒嘅時候咧，就開始運，甚至嚟到本地嚟到廣州嘅時候咧，仲未完全熟。咁佢要賣又唔想話擲住太耐，咁點咧？就可能會落啲催熟劑，譬如香蕉啦，又或者係一啲先頭我哋見到豆啊、豆角都係會咁樣㗎。咁所以點解我哋買餸咧就要揀翻啲本地嘅瓜果就係咁啦。買檸檬啊，2蚊半一斤，個樣好衰嘅，但係其實好香嘅。呢種會更香啊！香水檸檬3蚊3，3蚊3，4粒檸檬繼續行。先頭我哋咪見過有菜販賣秋茄嘅，嗰啲係附近嘅特產嚟㗎嘛，過鹽步好近嘅嘛，嗰啲咪買得過咯。嗱，譬如話番茄咁，大多數咧都係由好遠嘅地方運過嚟嘅。咁所以咧就大多數都可能會有催熟劑。或者咧，有時候我哋會見到老闆會標榜從化乜乜從化乜乜，譬如絲瓜咁樣啊嚇。咁你如果係從化運過嚟廣州嘅咧，其實就唔需要話點樣保鮮得好多蟲嘅。咁但係事實上咧，喺外省啊嚇，就種植嘅水果咧就梗係瓜果啦，就梗係冇廣州啊或者本地或者附近啦咁高成本嘅。咁但係個成本咧又喺翻運輸嗰度咯，咁啊要睇下老闆自己點樣抉擇嘅。呢一度咁咧，全部都係批發市場嚟啦。咁啲貨咧就會嚟到呢度卸低佢，咁啊可能去西華路啊嗰啲老闆啊，咪過嚟呢度攞貨咯。譬如好似呢啲咁，成袋蒜頭，咁有觀眾又會話啦，哇！嗰啲路橋費咪好貴咯。事情係咁嘅，因為而家國家咧係有啲優惠政策㗎，因為你嗰啲呢啲當地種，梗係會平過喺廣州種㗎嘛。你諗你都唔使諗啦，係咪先？只要一個合理嘅配搭，咁咧就可以免除路橋費啊，即係開車路橋費嗰個費用係好高㗎，可以。咁佢個目的咧就係因為蔬果呢啲唔同話工業啊製造業，有啲嘢喺當地種咗，其實就好容易就種得到出嚟㗎啦嘛。咁嚟到廣州，佢咪可以買個好價錢咯。咁啊油費梗係要俾翻㗎啦嚇，嗰個就冇得減免嘅。咁啊大概就係咁樣咯。所以咧有啲我哋喺高速公路上面見到咧有啲貨車咧，佢運嗰啲蔬果咧，其實就又係唔啱嘅。有啲係以前咧，如果係運貨物嘅話咧，唔係運水果咧，佢都係要收錢㗎。咁佢係點收咧？以前就按距離啊，咁依家係改咗按重量。咁所以咧好多貨車啊，佢唔係運水果嗰啲啊嚇，佢就會裝到好重。咁所以有時候咧就各有利弊啦嚇。裝重啲佢計重量收費嘅，咁梗係按距離收費嘅，咁啊梗係裝重啲啦。又將啲嘢擺翻上車先，方便啦。低咗啲嘢之後，再嚟買多次，係咪好好咧？揸車嚟買餸嘅好處就係咁啦。原先老婆話諗住去中視市場嘅，睇下嗰個城苑俾人拆咗係咩樣，咁都係咁嘅。啱先經過見到嘅。係啊，拆咗度又少咗一個去飲茶食飯嘅好地方嘅。芳村發展咧，進一步發展咧，其實呢啲地方係會越嚟越少嘅。咁啊，但係應該就唔會波及到西朗市場呢邊。難道咁大個市場拆咗佢咩？除非嗰啲房地產又去到一個瘋狂嘅階段咯，即係賠錢都要你找咁嘅啫。但係似乎可能性係微乎其微㗎啦。仲有邊個咁多人買屋啊？係咪？好難㗎啊！最算唔到嘢就係啲人唔捨得生。係啦，但係個問題就係樓價高，唔生細路仔，唔生細路仔冇人買樓，呢個惡性循環。報嗰個數量900萬出生人口，其實得500萬。500萬咁點辦咧？係接落嚟又買豬肉係嘛？有冇冰供應㗎，老細？有都唔出奇喎，我哋唔記得帶冰嚟嘅今日。原來咧嚟到裏邊呢一堆鋪頭咧，都係有開門嘅，仲要開咗好多添。嚟到而家呢個時間咧，
就特價咯，平啲咯。咁啊，但係咧就因為始終係室內啊，有棚嗰種啊，就唔會話會好容易變質啦。咁啊，但係肯定係冇朝頭早咁好嘅。好多老細咧，佢會就翻住時間嚟做特價咯。咁啊，中午清晒啲貨佢，其實都係好事嚟嘅。嗱，睇見呢啲鋪頭就係啦，就唔係話人哋已經係唔做嘅。因為如果唔做咧，後邊啊嗰啲牌咧唔會喺度噶嘛。係啊，上午批發噶嘛。排啲豬肉價格又回穩翻咯喎，冇之前跌得咁犀利啦。我哋買啲排骨，呢度除咗豬肉以外咧，其實牛肉都係有好多嘅。咁我哋都好中意嚟呢度買牛肉嘅。嗱，好似呢幾檔咁咧，都係我哋嘅最愛嚟嘅。咁如果去到秋涼時分咧，仲會買羊肉。咁啊，但係而家就你唔會食羊肉㗎啦。牛肉咧，自從我哋上次去過從化牛頭鎮買咗咁多之後咧，念念不忘。嗰度係真平嘅，呢度就一般啲啦嚇，冇嗰邊咁平咯。咁但係要睇品質，要睇部位。要買啲咩水果翻去俾個女啊？除咗個西瓜、桃啊，買啲桃啦，好啊。有少少難嘅。有少少難，咁啊行下咯。講得夠熟嘅呢啲。夠。但係就2蚊一斤咯。呢啲要慢慢揀先得咯。魚啊，倉魚煎，佢原先都有少少鹹味喎，鹹水魚。黃腳臘啊！呢隻叫咩魚啊，老細？臘仔咯，黃腳臘仔咯。哦，係啊，細黃腳臘，20蚊一斤。好新鮮。係，睇得出嚟好新鮮。硬咯，仲係好清澈嘅，就唔係好白嘅。我哋啊買咗嗰個黃腳臘17蚊買咗，咁然之後咧就有老闆娘會幫佢劏埋嘅。係好多外省人咧都話我哋廣東嘅菜市場好神奇啊！早排睇個影片啊，咁咧喺深圳咧有市場咧係幫你煮埋添嘅喎，真係好鬼叫佢劏厲害啊！到而家呢個時間咧，好多檔販啊嚇，好多檔口咧睇上去都準備收工㗎啦。咁啊怕落雨定唔知咩？因為我哋上次咧曾經試過一次嚟到呢度睇住個天氣預報，話準備落雨㗎啦，咁啊都急急腳準備快走啊！但係咧都係趕唔切嘅。咁當時就哇搞到好狼狽啊！嗰時咧春天嘅時候，嗰啲天氣一落雨起身咧就好大雨啊，又有狂風，又有閃電。咁啊到夏天其實反而冇咁緊要嘅咯。我哋就唔買啦，呢度係買水產嘅，但係又呢個係買三文魚雪藏嘅。咁啊都三文魚骨睇唔睇下？睇下啦。呢度係都多人買三文魚咯。嗱，佢標榜啊嚇係挪威進口過嚟㗎。如果唔係咧，咁怕死都唔買啦。大家應該明我講咩㗎啦。咁除咗三文魚，仲有好多嘅，有嗰啲日式料理嘅。有時候咧會買嗰啲魚骨翻去煎咗佢，咁啊攞去煲湯嘅小朋友食咯，肥啲，但係咧就啲油脂係幾好嘅。28蚊一斤，開始見有蟹食啦。一斤有15、16隻啊！已經開始見有蟹食啦。咁而家係7月底都未算，仲係7月中嘅喎。其實如果講係最靚，一定係天氣凍嗰陣嘅10月啦、11月啦，咁啊食蟹就最靚㗎啦。依家食蝦咯，會嚟買多春魚，之前都係嚟呢度買嘅，買25蚊一斤，擺喺雪櫃你可以煎咗佢。
食嗰陣煎。我咧整多春魚咧係好好食嘅。佢煎得嗰啲又唔會話驚啲細路熱氣，就唔好煎咁燶啊，恰到好處啱啱好。然之後咧個尾咧就用翻豉油嚟煮翻佢，好好味嘅。不過咧你話日日食都係會熱氣嘅。呢個區域咧就係水產區域啦，都算多人啦嚇，算啦。好煎咁燶，煎得有少少腍腍地咁啊，攞啲豉油整翻佢，個女又中意食，好過出去食啦嚇。差唔多啦，我哋都買得差唔多啦，而家就去攞翻條魚啊！呢個區域就大多數都係賣水產嘅啦。而家因為休漁期，慢慢休漁期咧過咗之後咧，就都仲需要一段時間，好似係8月底啊，我唔記得係咪啊？咁咧到時咧就多海產食啦。咁啊休漁期咧係分幾種嘅，有啲地方咧係已經係開咗漁㗎啦，但係嗰啲係淡水區域咯，即係河鮮啊。點解我哋成日有咁多呢啲水產食？其實打翻嚟嘅啫嘛，同埋咧好多都係養殖嘅，咁啊，所以咧就有食養殖就唔存在話要休漁期有影響。咁但係咧價格咧都係會變貴，因為始終喺海打翻嚟嗰啲魚少咧，咁啊梗係貴啊嘛。未至於到話為咗食瀨尿蝦去咗轉泰國，但係咧而家呢啲時候咧食瀨尿蝦咧就好唔抵㗎。咁去泰國食就反而平啦嚇，除非好中意食咯。我哋係買齊啦，事情係咁嘅。我好多時候咧，我嘅車如果要洗車嘅，係會開車過嚟呢邊。咁啊近期嚟少咗啦嚇，咁但係咧早排經過咧就見到一間喺台山，真係台山嘅喎，我哋食過噶嘛嘅黃鱔飯餐廳就開咗過嚟芳村，咁啊究竟係咪正宗咧？我唔知道嚇。今日我哋過去睇下佢，試下佢。咁如果有位咧就喺嗰度食嘅。間經過呢度咧，老婆就話想買啲紅泥花生，咁啊梗係買埋佢啦嚇，買當係零食咁咯。邊度啊？韌就得㗎啦，有啲好韌嘅唔想食㗎。鄉下紅泥花生好啊，以前喺花都成日食嘅。係啊。有冇味㗎？應該有味嘅，你可以試下。有粒嘅。係鹹乾係鹹乾，你試下未？咁香啊嘛，唔會好韌啊嘛，係嘛？還可以啦。脆嘅定係韌嘅？你想一係嗰隻陳皮啦，唔好太韌就得㗎啦。呢種好喎，呢種咪咩？係呢種有少甜味，呢個咧。10蚊係嘛？嗱，老細10蚊，買咗一大袋花生。無聊嗰條定下幾？係陳皮味啊，甜甜地嘅應該係。最尾經過麵包鋪都係要買啲先得。流心菠蘿好甜嘅嗰個，隻就算咯。嗰個好酥皮包即係菠蘿包，係買4個。終於我哋又經過呢個路口，見到城苑，你睇拆成咁啊！之前咧。個女細個就係同佢嚟呢度飲茶嘅，佢未出世就已經有啦呢間嘢。咁啊出咗世開始有飲茶，我就帶佢嚟嘅。係啊，好威水啊！黎善苑當時，但係依家咧拆晒係唔係因為做唔落？係啊，係肯定萬科收翻晒啲地，賣咗啲地俾萬科應該。咁啊冇計啦，呢啲地產嘅嘢。係呢個叫做地產經濟。地產經濟，你咪就賣地咯，只能夠靠。所有車線都可通行。過10多分鐘嘅車程，終於嚟到呢度啦！我哋去呢個萬豐菜館，咁啊茶市飯市直落嗰種嘅，啲性價比係超高啊！好多嘢食啊！老婆話食扇雞。咁啊又有碌鵝啦，33蚊一例，點解唔食碌鵝咧？我都唔係好明。
咁啊，除此之外咧，仲有呢個又係33蚊黑豆腐、麻婆豆腐又有，呢邊有冇寫價錢？我有啊，大家估下麻婆豆腐幾錢？15蚊，係啊。咁啊，即使咧啲特價菜咧，最貴嘅都係右邊呢啲咕嚕肉28，咁啊中間呢啲有豉汁炒涼瓜啊、炒菜啊各種咯。個客人經過咧都喺呢度要睇下。瑤柱薯芽米炒飯，我哋應該會叫一個25蚊啊！薯芽炒飯啊，仲有生蠔11蚊8喎。哇，好多嘢食喎！每個茶位減3蚊啊，仲要今日係星期六冇得減，我有蜜汁叉燒27，不過唔食叉燒啦吧。即係人越多就越抵食咁樣。炒飯啊嘛，係嘛？好啊，係啊，係啊，我就想食炒飯。我一睇已經睇啱呢個啦。炒飯嗱，嗰個仲有15蚊嗰啲特價。嗰個沙姜撈扇雞係嘛？啊，3位以下我哋2個咪可以點一款咯，32。如果唔係就蒸魚又得啦，清蒸中紅斑唔係。扇雞咯，你想食扇雞啊嘛？炒牛肉冇必啦吧？一係就扇雞，一係就斑嘅啫。扇雞啦，冇諗咁多啊！沙姜撈啊嘛，扇雞咁啊炒地，咁啊好少會叫4味餸嘅。生蠔、叉燒仲要減6蚊，27蚊再減6蚊，好似係。全市最抵食。最平啦，係啊，全廣州市最平嘅。咁啊仲有好多特價菜嘅，呢啲咧就係咁嘅價錢啦。譬如最貴65蚊一組。有滷水翼，阿老細已經講明啦，一定係鴨腳翼嚟㗎，冇可能係我嘅。叉燒拼燒肉，咁仲有燉土雞，咁啊原來66蚊2個人食中午飯太貴嘅，咁又可以呢個啦嚇，又係呢個滷水掌翼，都係鴨腳翼啊，講清楚先。咁啊燉雪燕，咁同埋咧呢個係午市套餐嚟嘅，唔係午市飯是6人以上再送酸梅湯一紮，係咪全市最抵嘅？揾唔到㗎啦。咁我哋要咗同呢個套餐差唔多咯，有一個炒飯啊，碌鵝就變成水東芥。碌鵝仲可以變成呢個深井燒鵝，要65蚊呢個，要個水東芥，呢個都抵食。就要咗叉燒叉燒同埋生蠔，好抵食。講得咁好，又講下交通路線。嚟呢度最近嘅地鐵站係芳村站，咁啊行過去，好老實講，需要一段時間嘅18分鐘。咁但係咧，我嘅建議係咁嘅，你又唔好行下邊榮興路啊、花地大道，寧願行遠少少東滘北路，因為點解咧？呢度咧係有黃大仙祠，咁咧你係可以喺度食完喺度行過去黃大仙祠，好近嘅啫。5蚊雞啊！5蚊一位門票。同埋有求必應啊！有求必應黃大仙。可以去拜下。係啊，咁啊行完之後咧，就再行醉觀公園。其實我哋已經行過好多次嘅啦。咁行完醉觀公園啦，咁啊沿住芳村大道嚟到呢度就係地鐵站啦，非常方便，仲可以去嗰個新開嗰個咩白鵝潭咩中心嗰度睇展覽博物館嗰度咧。天達即係秋涼嚟啊，好耐。天意嗱，係過嗰條啊。天意就辛苦啲嘅。馬路你都唔想行。不過咧，如果行黃大仙同埋醉觀公園嗰段咧，其實係有樹蔭嘅，因為外邊整路，所以拆晒啲樹，斬晒啲樹咁解嘅啫。你知唔知有觀眾咧？有觀眾點咧？住喺外國嘅。住喺外國。都問我呢度係邊度？呢度咪芳村咯。係啊，俾個地址佢嘅話。係啊。即係呢一間。咁啊，以往我哋中意去盛苑嘅話，就其實盛苑冇呢度咁平㗎，但係盛苑咧就環境好啲啊。咁啊，停車一樣都係免費，但係盛苑停車就麻煩啲，有時候會冇位。呢度就基本上唔會冇位停車嘅，就係生蠔啊，純粹過口癮嘅啫，11蚊。但係佢好奇怪就係5隻咯，佢可能計到數，都幾靚喎。唔差。係啊，唔差，係咪？係啊。啱先喺市場都買唔到。市場買唔到。11蚊你點買？即係我梗係唔會飲酒喎，揸車同埋唔揸我都唔飲啊！呢度咧啲酒水係好平㗎，好多人咧嚟呢度食個小菜，飲啲啤酒，咁同啲親朋好友小聚，好開心啊！試下我呢隻肥生蠔先。
得？得啊，幾好添喎，仲要係啊。另外咧，佢哋呢度咧啲特價菜咧唔同話我哋翻去西關嗰啲，又話要一搭一，係唔會嘅。接落嚟到叉燒啦，哦，不過佢份量唔多。份量唔多啊。咁咪專門揀啲瘦嘅，肥嗰啲其實先好食嘅，但係咧怕太肥不必了。11蚊。咁樣咯。咁佢正價係22蚊，好似係咪？定21蚊？我唔記得咗啦。呢個係27蚊，好似係。咁然之後咧就減6蚊，叫咗呢個，因為今日星期六。哇，好正！得唔得個？新鮮啦，最緊要。好新鮮，買一隻買一好似啲小食咁啊，餐前小食咁啊。咁啊11蚊啊，想點啊？試下呢個瘦叉係我要求嘅，哪怕身體負擔嘅啫。咁啊燒起身咧都幾靚嘅喎，呢度有少少窿嘅，同埋油水都夠嘅。怕佢肥又怕佢唔好口感，就係咁嘅。我哋呢啲人。幾好食呢嚿？都幾好，因為全瘦咧，佢都唔會太硬太鹹，睇上去比食落口咧要腍啲嘅。切得大嚿啲喎。係，同埋佢切得夠大嚿。切薄少少嘅差唔多。最好呢一種咁。呢一嚿最好食。好食？我唔食，你食得嗱？呢一嚿咪好食啦。搞錯嗰個唔係我哋，不過賣相好好啊。食到人哋。呢個就係我哋嗰個撈雞。哦，早知食黃鱔飯都唔知要等幾耐。鱔飯幾靚啊！係啊，黃鱔飯幾好。呢個下次嚟先。撈鱔雞。舉個筷子落去撩咗就未俾錢咯，冇所謂嘅，係咪？試下個雞。咁佢呢個雞似乎係全熟嘅。通常撈雞啊、葱油淋雞啊都係咁嘅做法嘅。呢個係葱油淋嘅做法。叉燒幾好啊，就算唔肥都全瘦都唔會好韌啦。上星期喺我哋東莞食嗰個咧，好食嘅龜好食，真好食。但係咧肥嗰啲好肥，特價30幾係咁啦嚇。我食雞咧有一個要求嘅，要夠滑，咁佢係做得到嘅。不過正係因為雞咧，佢原先係冇味啊嘛，咁咧就可以演化出好多唔同嘅做法。咁啊肉質方面咧，有啲咧就會緊實啲。咁啊咁嘅價錢咧，雞種就肯定唔係話好貴、好靚、好勁嗰啲啊，定係食起身可以食到嘅嚇，唔係好差嗰種，對得起呢個價錢。雜糧喎。最後送上嚟就係呢個。炒嗰啲雜糧。咁樣嘅喎。係啊。雜糧炒飯，同埋唔係好油膩咯，甚至乎可以講係叫有啲乾添。啱喎。食起身口感又係點咧？有好多嘅嗱，有呢啲黑色呢啲係咩米咧？五穀嗰啲。係嘛？又有乾瑤柱嘅，嗱上邊係乾瑤柱嗰啲蓉啊，炸過應該係，有啲紅米。22蚊。22蚊喎。又係平價消費嘅一日啊！又買咗平嘅西瓜，買咗平嘅餸。幾好喎啲味，佢唔係乾嘅，佢嗰啲米咧係唔係話好乾水嗰種嘅。貓牙米啊！佢唔係好乾水，好硬牙咁嗰種嘅，尖啲長啲嘅係咪？嗰啲炒飯咧，佢係會炒得更香口啲，咁啊對健康始終都係有少少負擔。呢一種咧。佢既能夠保持到炒飯嗰啲蛋香味啊，因為我對炒飯要求好高嘅。可以油手添。又唔會太油。老婆對所有菜式裏邊炒飯最滿意，我都係咁話。可能個雞一般。雞一般啲係，但係你又考慮埋價錢咯。因為好食嘅雞得好多。總之要碌我咯，嗬。你中意食蒜雞啊嘛？係飯幾好。炒飯咧係可以唔使落得多。但係一定要落啲蝦仁啊、雪藏都冇問題嘅，咁令到佢咧有種鮮味。咁至於佢哋呢度嘅做法咧，就係應該用乾瑤柱，然之後咧個蛋咧，我係唔中意嗰啲會包住啲飯嗰種嘅，因為咧好容易會黏埋一齊，同埋好多油嘅。
但係呢個做法咧就唔會啦，即係一來可能係師傅炒得夠快，通常嘅做法都係炒咗啲蛋，然之後再倒啲米落去咁做嘅。咁啲蛋咧就調味，飯咧盡量就唔好落咁多味。以前咧我經常炒飯食嘅，所以咧都略有一啲心得。呢個炒飯啊，仲有嗰個煲仔飯，啱先上肚嗰個。先頭上肚嗰個黃鱔煲仔飯都好好，賣相40蚊啊！但都好大煲啊！係咁啊，只可惜飯你冇理由叫2份啦咁樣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咁嗰度都下次可以再嚟試。因為碌咗喎。但係咧幾款餸都好平喎，呢個20幾蚊係嘛？30幾好似啊？呢個20幾，呢個10幾、20幾，蠔10幾，又係唔需要100蚊嘅一日。少油。其實咧有時候我哋喺市區啊，因為我哋唔係。就算我哋唔係為咗拍嘢咧，其實都應該係食咁平嘅，咁樣先至可以試多幾間噶嘛。你又唔同話，有時候去到香港之前咧，啲表姐都帶我哋去過咩灣仔啊、尖沙咀啊嗰啲粵菜茶樓食，哇好鬼貴㗎！嗰陣都未結婚，阿表姐請過食一次，應該係尖沙咀嘅一個唔記得名啦，好貴㗎。我同學話。佢話人哋帶佢去澳門食，仲要包房，貴到咩咁？我話佢都唔夠膽問人哋價錢，可能唔使佢出錢，500唔知幾多一個人。如果喺廣州食啲粵菜梗係平啦，喺廣州邊度最平咧？有老城區感覺就係芳村啦，係咪？你睇下啲價錢。灣咧應該講。但係咁我哋翻去老荔灣咧，有時候坐得冇咁舒服，坐得舒服咧又貴。唔會啊，好舒服㗎。但係咧又會係好難揾位，咁啊呢度咧就唔貴，唔算話勁舒服，但係易攞位，食飽，最終埋咗單99蚊，仲要免費停車2小時，換50蚊就停車，練2小時，夠啊夠啊！而且咧係仲有一剩嘅喎，第日仲可以食翻添。我識係咪好精彩又未至於，但係如果你考慮埋價錢咧，咁又係嗰句啦，冇咩意見啊嚇。係啊，平靚正咯，同埋佢哋呢度係開咗好多年㗎。街坊飯堂就唔係嗰啲裝修到好豪華點樣，同埋咧每張台即係我坐呢個位咁啱咁逼啫。其實每張台咧都唔係好逼嘅，坐得係好舒服、好闊落，樓下又有停車場，離地鐵站又近，又有房，係同埋仲有一個好懂得營銷嘅咧，就係呢啲優惠券啦。萬豐菜館嗱啲優惠券咧，就係令到你如果喺附近住啲街坊咧，食極都仲有嗱，佢老細佢唔理嘅，佢眯埋眼掟幾張俾你咁樣，一嚟到下次又減，係啊，下次又再減一路減落去，咁咪一路食落去，諗唔到去邊咩？咁咪又萬豐啦，係嘛？好過去食嗰個煲仔飯。就算今日我哋冇食嗰個煲仔飯，如果有食埋嗰個煲仔飯就更好，嗰個太貴啦，有少少網紅店嘅感覺咯。啊，網上邊有講過。個煲仔飯都唔平，喺呢度40幾蚊5大兜，啱先睇見啊！有佢啲米靚，啲米好靚㗎。我哋去炒飯就知。一大盒可以繼續食添。好啦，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嘅，因為天氣預報話咧會有雨落，咁啊而家揸車翻屋企好快嘅啊，好方便嘅。下集見，幫忙 share 我哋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記住幫我點個 like 嘅，咁咧呢個係對我影片最大嘅幫助嚟嘅，好冇？拜拜。夜晚都咁塞車喎，芳村。不過其實而家冇嘢搭嘅。芳村真係塞車。係啊，因為芳村整路同埋多樓盤啊，而家。轉得啦，我哋等陣就會過芳村隧道。向右前方進入轉右專用道。同埋咧，因為整路啊，所以佢好多樹啊，好多路證啊，都唔係好完善，路燈啊睇得唔清，所以一定要小心嚟㗎。其實都唔係好遠嘅啫，離個地鐵。如果前邊往右轉就過翻去，即係鏡頭嘅正前方轉右就係翻返去西朗市場啦。好遠喎，好遠嘅，好遠嘅，揸車就快嘅，揸車都要10幾分鐘。坐地鐵就3個地鐵站度咯。如果坐巴士就坐呢個281。唔係呢個廣惠路，呢個係佛山到廣惠路。以前呢個位置就係煲好啊嘛。係啊，嗰個宵夜啊，煲好。拆晒啦！拆晒，我哋拍拖嘅時候都食過嘅。同埋最中意嚟呢度食宵夜。個食夜粥啊！係。
煲好一個，另外一個咧就滿記，就滿記咧就而家都仲有。係跟住入邊係打羽毛球，同以前嗰種感覺冇晒啦而家。哇！15、6年前啊，拍拖都嚟呢度嘅，所以咧啲青春已經冇全部拆晒咯，全部拆晒啦。咧，即係我哋其實對呢邊都幾熟嘅，係好熟下嘅都。有啲路名我哋都講得出，你話全部識晒咁，梗係未至於啦。因為始終唔係生活喺呢度，因為不嬲芳村都我係生活喺呢度。多嘢玩，多嘢食，價錢又唔係貴咁嘅。滿記啊，最早期嘅滿記你哋肯定未食過，唔係最早期係隻艇嚟嘅。嗰個年代啊，你肯定未食過啊！我哋啊食過啦，你唔係住呢邊啊嘛。而家咪整到就係呢個出邊嗰個綠居路嗰度嘅。邊呢度咪滿記咯？呢個位置滿記，差唔多啦呢度。啱啱啊過咗呢個隧道口呢度就滿記。佢第二就搬咗上岸嚟到呢度。第二次搬先就嚟咗呢度。最早期嗰時係80年代嗰時就喺隻艇嚟嘅。喺芳村碼頭旁邊嘅，呢條珠江隧道啦，呢度差唔多啦。第一條嘅隧道，係廣州。一出到去就係松桂路。哇！咁夜都要塞車，9分鐘啊！黐緊。例牌嘅呢個位置。咁啊係，不過好少會塞咁耐。因為啲人轉過去金沙洲嗰邊。所以呢度基本上每日都會塞車。係無時無刻。金沙洲係一個島嚟嘅，華山一條路你冇計。